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日式薯仔沙律，即刻開始啦！好，我事先咧已經將啲薯仔咧批咗皮啦，浸緊水。咁咧我哋再要將佢切嘅，切咗一半先。嗱，我哋咧大概咧就係切呢啲 size 啦，大概你1寸乘1寸咁樣啦，咁就係最好噶啦。切咗啲薯仔先。切到晒啲薯仔之後咧，我哋要攞去水喉下面沖一沖水，整一整走啲澱粉質先。好啦，沖好咗咯噃 ，OK。咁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揾一個大煲，將咧嗰啲所有嘅薯仔放落去，然後就要落少少調味啦。調味包括乜嘢咧？鹽啦，同埋雞粉嘅。咁樣個薯仔咧就會味道好好多啦。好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加啲水，啱啱咧就係冚過咗咧呢啲薯仔嘅，然後咧我哋就去煲滾佢，咁啊由頭至到尾，我哋大概咧係15至到20分鐘到啦嚇 ，OK。咁當然我哋一陣咧都要試一試嗰個薯仔嘅軟硬度嘅，咁一陣咧係會用個叉去試，轉頭先解釋俾大家聽。而家咧處理咗個青瓜先，好，咁我咧就買咗一啲好細嘅青瓜，嗰啲 mini 青瓜啦吓，咁好簡單啫，又係唔要頭唔要尾啦，磨佢少少。跟住咧，今次我哋係切片嘅，於是乎咧，我哋揾咗一個呢啲mandolin 咧，就將佢切片啦，切薄片。好，切2下，睇下啱唔啱先嗱。我中意啲薄啲嘅就係咁樣啊 ，perfect。咁啊做晒佢咯喎。好啦，剩翻少少咧。用刀切啦，跟住我哋咧將佢放落一個兜度啦，然後咧我哋要醃一醃佢嘅，咁我哋咧就係放少少鹽啦，跟住咧又放少少糖嘅，然後用個手去撈勻佢哋。好，咁樣咧我哋做呢個動作，當然咧就係想令到啲青瓜爽啲啦吓，咁咧你撈完之後放落雪櫃，由佢喺度醃啦。咁啊轉頭咧就會出水噶啦。出完水之後咧，我就會揸翻乾佢。OK， 跟住我哋咧再揾到個煲咧，就去烚蛋啦。又係咧凍水落隻蛋落啲水度，然後咧就煲滾佢。幾時烚好咧？個蛋基本上咧同你個薯仔咧同一時間熄火咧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擔心話咧，你可以薯仔、雞蛋一齊去做都冇問題嘅，啲蛋煮耐啲都得，因為咧我哋係要一隻全熟透嘅雞蛋嚇，然後你先去整個青瓜都得。不過我自己習慣咧就係因為我刨青瓜快啲，咁於是乎咧嗰個時間同個雞蛋咧係啱啱校得好好嘅。OK， 我哋烚咗隻蛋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去搞個洋葱蓉咯喎。咁啊點解洋葱蓉咧？事關咧，如果你就咁去擺啲洋葱落去咧，其實啲人咬都係唔中意嘅。我哋整到洋葱蓉咧，就會香好多，亦都咧未必咬得到啊嚇。OK，咁我哋今次咧用啲好細嘅洋葱，因為咧係一啲日本嘅洋葱嚟嘅嚇。OK，咁我哋就由佢咧喺度刨啦。好啦，啲洋葱搞掂啦喎，你會見到咦，剩翻嗰啲咧我用刀切嘅都冇乜所謂嘅。Alright， 就係咁啦。然後咧，其實啱啱好咧，就經過咗咧12分鐘啦。咁個薯仔咧，亦都係 ready 咯噃。咁我哋點樣去試咧？就係譬如話，我哋攞一個薯仔出嚟啦，然後咧放喺砧板度，你吉落去，咦，佢已經係散開，非常之靚嘅話咧，咁咧已經係 ready 噶啦。Alright， 咁我哋放翻呢個落去先，跟住倒咗啲水佢。冇乜水剩咯喎，嗱我哋咧就唔係用個筲箕咧將嗰啲水咧倒落去啦，咁啊然後咧就隔水咁樣啊，我哋咧係想留翻嗰啲薯仔咧喺個煲入邊，因為咧我哋要再煮一煮佢喎。好啦，其實咧雞蛋咧同一時間咧都 ready 噶啦，咁我咧就將佢熄個火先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咧個火未開嘅，咁嗰啲薯仔咧喺個兜入邊啦，咁我哋就開啦，咁開一個中火先。我哋咧基本上咧個目的咧就係想將嗰啲薯仔仲有多餘嘅水分咧，就將佢咧炒得乾少少。OK， 我哋唔需要落任何嘅油啊，唔同嘅嘢嘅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想將嗰啲薯仔咧整翻乾身少少嘅啫。個原因咧就係如果你整得乾身少少嘅話咧，佢轉頭咧去索汁嘅能力咧就會高好多噶啦。咁咧到咁上下咧，你會發現咦？
差唔多咯喎，個感覺咧有少少咧似嗰啲反沙芋嘅 feel 嘅。然後咧大概你咁樣去乾炒佢咧1分鐘到啦，1分鐘到啦。咁啲水分咧其實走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預備呢個大兜咯噃，將嗰啲炒咗乾身嘅薯仔咧放落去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個放落去啦。跟住咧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將嗰啲洋葱蓉咧放落去啦。而家跟住我哋就將佢撈咯喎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由佢喺度唞涼咯噃。咁跟住做咩咧？我哋就要做嗰個醬汁啦。我自己都心急得滯，唔記得咗同大家講，將嗰啲雞蛋咧敲碎咗佢少少先，然後咧就放喺一個冰水入邊。咁當然嗰啲冰水係煲滾咗嘅凍滾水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就做個醬汁啦。呢個醬汁咧，嘿。其實點解要做呢個日式沙律咧？日式薯仔沙律咧，就係因為我見到雪櫃咧有1罌2罌嘅沙律醬咧，開咗又未用晒。咁於是乎咧就今日用咗佢啦。咁樣有啲薯仔咁咪做咯咁樣。嗱你會見到咧，咦？點解兩隻色嘅？因為咧我見到有2個沙律醬喎，因為同樣都係用沙律醬嘅樽裝住。咁咧。我唔知道嗰個橙你色嗰個咧係啲乜嘢醬嚟嘅，因為個招紙已經搣咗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就未過期，咁啊不如用咗佢啦。聞落去咧沙律醬嚟嘅，所以咧冇乜所謂㗎嚇 ，up to 你嘅啫。當然你買一個新嘅一個沙律醬去做就冇問題㗎，絕對 OK 㗎嚇。只不過我係要用晒屋企啲沙律醬先至會見到2個顏色嘅啫。OK， 好啦，撈咯噃 Dijon mustard 法式芥辣，我混咗少少先啦。好，跟住咧有少少糖嘅，然後咧呢度有3樣嘢嘅，包括有呢一個蒜粉啦、洋葱粉咧，同埋白色嗰個鹽嘅嚇，又撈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呢一個米醋咯噃，撈勻勻啲啊。跟住好緊要試味，正啊！嗱，我咧就會加多啲咁多鹽嘅，跟住咧又會加翻少少黑胡椒，啲咁多就得啦。嗱，你試味嗰陣時咧，跟我個食譜嘅話，你會發現哇，點解好似又好鹹又好酸咁樣喎？你要記住，我哋咧一直要去將呢一個醬放落一啲完全冇味嘅薯仔入邊嘅嚇。咁咧呢一個醬咧，其實你撈咗落去之後，係啱啱好嘅啫，薯仔好吸味嘅，佢吸味吸到一個位咧，你直情係，咦？點解好似食唔到味咁樣嘅？所以咧，你如果發現加呢一個跟住呢個食譜而做嗰個醬，你覺得哇，好似太過犀利喎個味道，咁就啱啦，啱啱好嘅呢一個係 ，alright， 好，呢個醬我哋要放翻落雪櫃先。等緊個薯仔攤凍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可以去搣咗個蛋殼先啦。咁咧就係出現咗喺呢一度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又可以咧切嗰個火腿咯噃。咁我買咗啲自己中意嘅火腿啦。咁 up to 你切咩 size 嘅啫。OK 啦，跟住咧炒一炒散佢啦。然後咧，我哋有啲青瓜啦。咁當然咧。有好多水出現咗啦，我哋倒咗啲水先，倒咗，跟住攞多個碟啦，攞起啲青瓜，揸一揸，唔好太大力，唔係壓爛晒啲青瓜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攞翻頭先嗰個醬料出嚟咯喎。嗱，我自己有個習慣咧，就係點樣咧？我會喜歡咧將嗰個ham 咧放咗落去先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嗰個 ham 其實會黐埋一嚿啊。咁如果你一陣去撈薯仔嗰陣時咧，連埋啲薯仔咧，你好難將佢炒得翻散啊！咁於是乎，我將個 ham 咧放咗落嗰個醬度撈咗先。好啦，咁就散咗咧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個雞蛋切開。其實咧又唔使切得太靚，不過唔好切得太散。OK， 放翻喺個兜入邊。蛋黃唔好嘥。好啦，咁嚟到呢一個時候咧，你嗰啲薯仔應該差唔多涼透噶啦。
於是乎咧，我哋可以將啲薯仔咧同呢啲嘢咧一齊撈埋起上嚟。假如你啲薯仔係未涼透嘅話咧，冇問題嘅，你可以將呢啲材料咧放翻落雪櫃先，等佢咧慢慢涼透先至撈。OK， 亦都可以你做定晒呢啲材料之前嗰一日，第二日我哋咧先至再做薯仔又得嘅。好，我個薯仔經已涼透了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加啲料落去咯噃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加咗個青瓜先啦，然後咧可以加個雞蛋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加我哋嘅醬啦。哇，開心！好，撈咗先。我哋咧有個動作去撈嘅，即係咧由底抄到佢嗰啲 folding 啊嚇，我哋唔需要太過整爛佢嘅。但係咧，你整下咧，其實佢都會慢慢開始咧有少少爛噶啦。但係唔緊要噶，最緊要撈勻勻佢啊！呢啲汁梗係要埋咯。哦，perfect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就係最唔開心嘅時候啦，因為呢一個薯仔沙律咧，其實咧係要擺嘅。擺幾耐咧？我哋要擺4個鐘頭，至少要擺4個鐘頭。等嗰啲醬咧就俾個薯仔吸晒入去，然後咧嗰個味道咧先至入味嘅。我哋咧放喺一個玻璃嘅密實盒入邊咧就係最好噶啦。Alright， 咁如果你想再正啲嘅話咧，我哋係應該隔夜嘅，放隔夜，第二日攞翻出嚟食咧，先至係 perfect。我食過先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，好開心啊！啱啱好 ，perfect， 超好食。我覺得夏天食都係一流嘅，大家咧真係不妨要試下。其實都 OK 易整，不過步驟有多啲切切剁剁嘅程序啫 ，OK， 多少少啦，但係我覺得值嘅 ，OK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直接 like 埋啦，多謝你。食多啖先，